家肥啊，今日張單成為1186，你俾1000得啦。唔得，1786係嘛？得我照俾得啦。咁我幫你取盒紙巾佢啊。唔得，拆咗㗎啦。咁一盒紙巾3蚊雞都唔係好貴啫。咩一盒啊？一張紙巾搣開2個人用啊，俾啲鬼佬見到用，我哋用唔起啊。我都5盒過嚟，一人1盒啊。好啦，咁你寫低個車牌啦，我幫你攞停車票啊。唔得，停車費啫嘛，我照俾啊。咁你中意啦，我哋呢個停車都唔係好貴啫嘛。咩啊？我都冇停喺你哋度，我停咗太多回啊。哇，你真係發咗達啊！媽咪啊，你叫我煲湯咧，我煲咗㗎啦。你有冇放幾錢陳皮落去調下味啊？幾錢？我直接揸咗把陳皮抌落去煲啊！由細到大都攞啲陳皮調下味，我今日就要試真啲陳皮究竟係咩味。仲有你叫我煲瑤柱粥咧，我直接滗咗碗瑤柱車落去煲啊！呢一碗一定係我人生食過最鮮嘅瑤柱粥啦！你個衰仔啊！小肥哥，哇好富貴喎！你人字拖日日都唔同款嘅。喂，你知唔知我由細到大淨係着過3對拖鞋咋？啲人字拖啊硬係着唔壞嘅。而家發達咗啦，仲唔記得1對啊？所以你就買咗7對人字拖，一個星期每日輪住着唔同嘅。7對14對啊！一日2對，一對攞嚟着，一對俾我隔離同事攞嚟打仔啊！問你死未？提問，既然你而家咁有錢咧，點解仲要着人字拖咧？你係着人字拖大嘅，硬富貴都好，唔可以忘本啊！知唔知啊？知啦。